可唔可以得？我定啊！成個背景好黑㗎，夠晒貧窮啊！真係。先同大家講講抱歉啊！原本咧我諗住今日咧係想同大家有一個聖經遊戲嘅，即係腓立比書嘅，但係真係嚟唔切啦，嚟唔切準備啊！咁我哋即係其實準備咗啲嘢，但係真係太多嘢將埋嚟唔切啦。我哋先翻嚟聖經裡面，八福我哋都好熟嘅，其實都聽過好多次。和合本呢係點講嘅呢句説話？有冇人記得啊？虛心嘅人有福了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咁啊，無論係新譯本啦，或者係和合本嘅修訂版，佢都係用到靈裡貧窮嘅人啊。呢個都係非常之準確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都係會睇到呢個天國八福嘅開篇啦。我會逐個講，即係每一次淨係講一小段，就唔會一次過講晒八福嘅。尤其是呢個開篇嘅地方啦。喺馬太福音4章23到5章3節，我哋一齊嚟讀呢段嘅經文啦。請。耶穌走遍加利利，在各會堂裏教導人，宣講天國的福音，醫治百姓各樣的疾病。他的名聲傳遍了敘利亞，那裏的人把一切病人，就是有各樣疾病和疼痛的、被鬼附的、癲癇的、癱瘓的，都帶了來。耶穌就治好了他們。當時有一大群人從加利利、底加波利、耶路撒冷、猶太、約旦河的東邊來跟從他。耶穌看見這一群人，就上了山，坐下後，門徒到他跟前來，他開口教導他們說：心靈貧窮的人有福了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雖然喺新譯本或者係和合本嘅修訂版，佢用咗心靈貧窮呢個詞已經係相對於準確，但係我更想講，如果係喺希臘文裏面，佢最早出現嘅係3個字：有福了。直譯翻，先講有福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恩典。佢唔係要戳我哋嘅痛處，先同佢講嚟，你哋呢班窮鬼啊！唔係啊，佢先講有福啦。佢係一種認同我哋咁狀態。問題我哋係啲咩狀態呢？我哋或者可以先翻去2000年前，有一大群咩人啊？好多人要跟耶穌喎。如果我哋睇翻頭先嘅經文裏面咧，從4章結尾嗰度咧，我哋會發覺原來係有好多人得到耶穌嘅醫治，盲噶啦、跛噶啦，好多好多嘅癱瘓，我哋見到嗰個畫面簡直係慘無人道啊！可以係話成個衣衫襤褸咁樣嘅一個，其實個成語唔係咁識講啊，反正就係好慘嘅嗰班人，一班人嚟到耶穌面前，耶穌逐個醫好咗佢哋，接落嚟就有咗呢段，耶穌嘅名聲開始傳遍，成好多人。你睇下佢個詞點用啊？有一大群人從咩啊？加利利啦，嗱，耶穌嗰時大概就喺迦百農嘅地方，就係嗰個加利利海嘅比較北部嘅地方左右。加利利就係再北啲嗰啲人，底加波利喺比較南部嗰邊啲人，耶路撒冷喺另外一邊嘅南部。猶太一個好大嘅範圍，約旦河東邊係比較係東南嘅一個地方，即係四面八方嘅人嚟跟從耶穌啊！好多你可以想象，非常非常嘅多嚟跟從耶穌。跟住接落嚟，耶穌就上咗山，我哋陣間就睇。其實我哋都帶住我哋好多嘅需求嚟揾耶穌㗎。如果係我都會想跟耶穌。哇！咁多嘅嘢，咁多嘅需求，好多嘅嘢，耶穌係可以醫治嘅喎。點解唔嚟啊？其實人好簡單嘅，只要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嘅生活好一啲嘅嘢，我哋都會想要嘅，係咪啊？我記得喺幾十年前啦，真係暴露咗個年齡。幾十年前嘅時候呢，我哋屋企
其實非常之窮。我相信嗰陣時好多人可能經濟環境都唔係咁好。咁咧嗰陣時，我哋屋企嘅樓下咧有遠少少嘅地方有間教會嘅，佢定期咧就會做一樣嘢，叫做佈道會。佢佈道會係會派洗衣粉，要派下啲鹽啊、油啊啲咁嘅嘢。咁我哋屋企咧係覺得哇免費喎，點啊？搬下擺搬下，真係好需要啊！亦都係教會俾咗一種需要我哋，即係人咧有需要嘅時候咧，我係唔會輕看佢哋。你有需要嘅時候，有啲嘢去俾到你，你梗係會想攞啦。所以如果係我見到哇，聽講耶穌係可以做咁多嘢，喂，一包洗衣粉我哋都擒落去，為咗聽個佈道會成個鐘頭咁樣攞包洗衣粉。喂，耶穌佢俾嘅係更多喎，點解唔去啫？梗係去啦！去嘅時候總會帶住我自己期望。嗰啲盲嘅，佢嘅期望係咩啊？好簡單啦，睇得見啦，跛嘅行得喐啦，手枯乾嘅可以好返啦。其實佢哋期望唔止咁簡單啊！佢哋一定係希望嗱，舉個例，有個人隻手係枯乾，佢除咗想耶穌醫治佢嘅手，佢嘅希望我隻手好返可以點啊？工作啦，我唔使好似喺屋企好似個廢人咁樣，我可以支撐一頭家，我可以有返個尊嚴喺度啊！我係對社會有貢獻嘅人，所以表面唔係淨係隻手好返咁簡單，佢帶住好多嘅好真實、更加深嘅一個期望去到耶穌面前。今日如果係我穿越返去2000年前，我可能唔係為咗包洗衣粉，但係我亦都會帶住我好深嘅一啲期望，我好想會問耶穌，點解有啲痛得唔到醫治呢？點解有啲苦要忍受咁耐嘅呢？點解有啲禱告好似幾十年都冇變過嘅呢？我好想會得到個答案，我一定會帶住我嘅問題嚟揾耶穌。換咗係你有咁嘅機會，你會唔會想去揾耶穌啊？你會帶住個咩問題嚟到耶穌面前啊？疾病唔一定，但係你一定可能會有好多嘅疑惑，好多嘅好深嘅問題。我明明以為咁樣係好嘅，點解到後來唔係咁嘅？好多嘅唔知點講啊，好多講唔出啦。嗰日我同一個弟兄食飯，咁啊原本我係傳道人咧，就係關心佢噶嘛，傾下傾下，佢即係佢請我去食飯嘅地方咧都幾靚，喺海邊。傾傾下我就走咗，我就唔係望佢，就望咗出面個海。佢留意到我嘆咗口氣，佢就問咗一句：崇威傳道，你仲好嗎？好自然我就回咗句：哦，都仲好嘅。哇，似咩呢？少年不知愁滋味啊，愛上層樓，愛上層樓，就好似講到即係為賦新詞強作愁，但係如今識盡愁滋味啊！欲說還休，欲說還休，即係想講唔到出嚟，卻道天涼好過秋啊！今日嘅天氣都唔錯咁，即係仲好啊，得返個都 OK 嘅。即係我聽佢講佢嘅狀況嘅時候，我就會反映到自己好自然啊。其實我哋大家都有一種破碎處理唔到嘅，甚至乎有時好似係有一個好深嘅問題，就係耶穌，你唔係愛我嘅咩？點解有時我仲係會覺得孤單呢？即係類似啲咁啊，唔一定係我，可能係其他人。好多嘅一定係帶住問題嚟揾耶穌嘅，可能有啲人係喺旁邊睇下熱鬧啦，但係我相信有更多更深需求嘅人上嚟揾耶穌。去到個山上面，佢帶住佢哋嘅願景，帶住佢嘅期望耶穌可以滿足
佢哋嘅需要，佢哋對佢哋自己嘅困難問題清唔清楚？好清楚嘅，甚至乎唔止清楚自己嘅問題啊！我仲清楚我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，只要咁樣就好啦，只要我隻手好返就好啦，只要我隻腳行得喐就好啦，可以解決好多好多嘅問題啊！我嘅人生就會完全唔一樣。我哋可能都係咁，我哋會覺得我只要換一份工就好啦，呢份工係好有壓力，我換份工就好啦。或者諗翻以前，我只要娶到呢個老婆，只要嫁到俾呢個人，我嘅人生就圓滿啦。或者我能夠有個小朋友，我就會好滿足啊！我10年冇小朋友啊，真係嗰種真係好想要，有好多嘢我好想要，只要有我就覺得人生就好似開晒花咁，花香遍地。但係其實我見到人喺後面笑啊，咩意思？其實你會發覺其實好唔一樣。你期待嘅嘢原來得到咗之後係唔一樣㗎，所以就開始有個懷疑，就係啦，我帶住呢啲問題嚟，甚至乎其實我係帶埋答案嚟嘅。我哋帶埋答案嚟到耶穌面前，耶穌你俾我呢個就係啦。問題係咪真係咁嘅咧？我唔係咁想話要否定我哋嘅期待或者係答案。我最近發生咗一件事，讓我有啲思考。幾個禮拜前咧，我哋屋企個雪櫃啊壞咗，壞成點咧？佢會突然間即係擺喺正常嘅位置嘅咧，都結晒冰啊！即係佢唔係冇溫度，係結晒冰，咁肯定係壞咗啦。壞咩咧？我讀機械嘅呢啲嘢，我梗係知啦嚇。或者就算唔知，我都上網揾啦，咪上網揾好多資料，查咗好耐之後。跟住我就諗，應該個感溫器壞咗，所以佢就莫名其妙係咁降溫。咁感溫器幾多錢呢？上淘寶睇下先，3個幾啫嘛。揾人哋去維修好貴喎。睇一睇乜都唔做，收300蚊啊！不過我就開始諗，會唔會睇錯呢？我有冇可能睇錯？我真係好認定，我連點樣維修都睇埋啦已經。跟住我上埋淘寶，準備訂嗰粒3個幾嘅感溫器。我甚至乎個雪櫃我都拆埋啊！嗰個感溫器個位置其實一掹一插就得㗎，好簡單嘅。但係我後來都係揾咗師傅嚟，我都係有少少唔確定。我係讀機械啫，但我已經好耐冇鬥呢啲嘢，300幾、500幾啫，睇下咩狀況先。咁我就 call 咗個師傅過嚟，個師傅嚟睇，我就問師傅：師傅係咪個感溫器問題啊？即係總係想確認係嘛？佢一睇佢就唔係喎，應該唔係，唔係。我點睇都覺得係感溫器，你係咪想昆我啊？真係，佢係咪想買啲貴啲嘅嘢，成個主板同我換貴咗佢幾千蚊咁樣？但佢話唔係，咁我話咁係咩問題啊？我睇應該係個風門問題，即係佢有個門咧會調校，打開啲咧就會凍啲，跟住閂埋咧就唔凍。佢會用電腦去控制個風門打開嗰個位置。咁我又唔鬼知，我淨係知道感溫器啊嘛。跟住話交俾你啊，幾多錢啊咁？佢就話全部加埋500蚊啦。好彩唔使換電腦板，500蚊都可以接受嘅。係咪真呢個問題？到時咪知咯。跟住第二日佢就攞咗零件嚟換啦，真係個風門，發現原來我風門斷咗啊！嗰個螺母嘅，即係個齒輪冇整到佢，所以佢就一直咁打開。我先可以發覺，我認定嘅問題其實可能係錯。我哋有時好老定認為就係呢個問題啦，只要解決呢樣嘢就得啦，買個感溫器咪得咯。主耶穌會俾個感溫器我。係唔係嘅咧？有冇可能其實連自己診斷都出錯咧？我都有一次咧，帶住一個醫生俾我嘅嗰啲藥方啊，
去揾另外個醫生，醫生你幫我開藥方，幫我執佢，睇下我而家嘅狀況，俾啲增減。醫生就回咗一句説話：你係醫生定我係醫生？即係有啲諷刺啊！我時覺得，有時我哋真係好老定，以為我哋真係知道乜嘢嘅。我哋見到我哋嘅困難，我哋以為我需要愛，只要揾個愛我嘅人咪得咯。哇！佢咁好，我哋完全冇諗過佢可能會變嘅。我哋以為呢樣嘢係我哋嘅需要，但係原來我哋諗得太簡單。其實我哋都經歷咗好多嘢啊！最年輕嘅可能都係10零歲，但係我諗佢都會經歷過啲嘢。有啲嘢原來我哋經歷過之後，發覺我哋想要嘅嘢原來同我所真實要嘅係有差距嘅。原來我哋當初諗嘅，當經歷過之後，發覺原來唔係咁簡單。所以我就好好奇，當耶穌嚟到呢一群人嘅面前嘅時候，點解耶穌要開口講天國嘅道理？我哋會期待咩啊？期待耶穌醫治啦，即刻醫治啦。但係耶穌唔係以醫治為目的，佢醫治只不過係一個藥引，佢嘅目的係讓我哋去了解真正嘅問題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好多人咧，不到黃河不心不死嘅，不撞南牆不回頭嘅。好多人話咗俾我聽，唔係咁噶，但係我哋仲係覺得我係例外，或者係我知道唔係噶啦，我知道呢個滿足唔到我噶啦。甚至乎傳道書都話晒俾我聽，傳道書嘅作者已經全部經歷晒噶啦，講晒俾你聽，呢啲嘢滿足唔到你嘅。但係我總係要行一次，我哋係咁嘅，因為發生喺你身上啫嘛，唔一定發生喺我身上。我要嘅嘢我唔經歷過唔算啊，我唔親眼見過唔算嘅，所以我哋咪期待咯，好正常嘅，期待追求，結果撞牆咯。今次都係嘅。呢一班人嚟到耶穌面前，但係其實耶穌唔係去否定我哋嘅需求，佢嘅反應我覺得好特別。點講呢？呢個漏咗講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睇一睇就好。其實有時我哋真係唔知道係咪我哋嘅問題，我哋到底係答案錯定係診斷錯呢？好啦，我哋翻嚟耶穌嗰度啊。耶穌上山，耶穌睇見一群人就上了山，有好多人。耶穌喺山腳嘅時候就見到佢哋好有需要啊，跟住耶穌就上山。上山做咩啊？躲開佢哋？唔係，上山當然係講天國八福啦。但係我會見到畫面好有趣，就係耶穌喺山下見到一大群人嘅時候，耶穌上到山會見到咩啊？更加大群人啊 ！People Mountain, People Sea 啊！即係唔係開玩笑？但係耶穌佢嘅心腸係會見到啲咩呢？如果我哋翻去馬太福音第9章，我會見到耶穌見到咁多人嘅時候，佢諗到嘅係咩啊？佢絕對唔係話你睇好似演唱會啲，全部都係我嘅 fans， 唔係。佢見到嘅係一大群破碎嘅人，如同羊迷走，如同羊沒有牧人一般。我哋嚟到主嘅面前，耶穌唔係指責我哋，你睇你嘅需要你自己根本都唔知道，唔係。我相信佢係見到我哋嘅破碎，佢係關心，佢係見到咁嘅狀況，生出憐憫嘅心。佢仲見到更加深嘅嘢，就係如同沒有牧人一般嘅羊群。見到更加深嘅破碎，唔係我哋表面上我缺呢樣嘢，我希望有個人愛我，我希望我嘅工作穩定，我希望我啲仔女聽話，唔係淨呢啲。佢見到我哋
更加深嘅，連我哋自己都唔係咁明白嘅嘢，佢開始要帶出嚟，佢要點醒我哋。其實呢啲嘢就係馬太福音裏面提到嘅兩座山。第一座山其實我哋已經見過啦，就係魔鬼帶耶穌去嘅試探山。佢同耶穌講：你餓咩？讓石頭變成餅啦，即刻嚟！你係咪唔得啊？如果係真係而家啲流行短劇咧，就係咩唔得啊？即刻變俾你睇到打臉啊！但耶穌完全冇啊！佢知道佢要同我哋經歷呢樣更加深嘅需要。佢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啊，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。原來我哋唔係淨係表面嘅需求咁簡單，而係我哋靈裏面有好深嘅一種乾枯啊！即使你有得食，即使你有得住，你有好嘅文憑工作，但係你裏面係乾枯嘅。耶穌同我哋經歷，佢甚至乎忍耐，唔變石頭，唔食啊！佢已經禁食咗40天啦，都唔食。佢就係想俾呢兩座山俾我哋睇下。佢明啊，佢真係明呢啲百姓嚟到佢面前嘅困苦，佢明，佢仲走，冇得食。好啦，魔鬼講咩啊？你跪啊，拜我啦，我就將呢啲榮華萬國嘅榮華俾晒你。如果我另外寫個劇本咧，年青化版啲咧，我就會寫耶穌嘅對白係咩咧？開玩笑，佢天上面咩冇啊？我咁辛苦落到嚟，為咗你攞呢啲咁嘅嘢。但係其實耶穌亦都係指俾我哋睇，我哋所需求，我睇你好想要嘅呢啲嘢，耶穌可以完全放低晒嘅，連天上嘅都放低晒，去讓我哋見到原來有啲更寶貴嘅嘢喎。八福嘅時候就同我哋講有啲更寶貴嘅嘢。耶穌面對試探嗰時，同我哋全部劈低晒啦。窮唔窮啊？耶穌窮啊！而家同我哋一樣咁窮啊！好多嘢都冇啊！人只冇有枕頭嘅地方。一對比起嚟，我哋就知道原來耶穌呢，佢唔係喺度講一啲高大上嘅一啲說話，而係同我哋一齊認同。原來我哋真正渴望嘅比呢啲更深啊！我哋渴望啲乜嘢呢？我哋渴望有個穩定嘅工作啦。但其實我哋嘅工作，我哋所渴望嘅係一個更加穩定嘅供應。我哋渴望一份愛啦、愛情啊，有個好嘅另外一半啊。其實我哋更深嘅渴望係一種無條件嘅愛，無條件嘅接納。我哋渴望好好咁樣教育自己仔女啦，用好嘅方法、好嘅資源俾佢啦。其實要嘅係咩呢？其實要嘅就係唔好辜負上帝所俾我哋嘅託付啫嘛。我哋希望我哋所做嘅係啱嘅。我哋好多好深層次嘅渴望擺到耶穌面前，就好似其實我就要我隻手好翻啦，我哋就要我哋腳好翻啦咁樣。其實耶穌同我哋講，其實唔止啊。佢唔係否定我哋嘅需要，佢話唔止嘅，你有一個更加深嘅需要。我要俾你一個更加深嘅嘢。我喺中學2年級嗰時候開始信耶穌，我係點樣去？而家回想嘅時候，發現原來耶穌真係俾更加深嘅嘢俾我哋，而我哋原本係冇諗過。又係去佈道會啦，教會又好中意派嘢嘅。嗰陣時派俾我哋啲咩？我哋小朋友啊嘛，麥當勞啊，知唔知？喺幾十年前，小朋友去麥當勞真係一件即係高級餐廳嚟㗎，仲免費嘅真係。哇！即係邊有機會食啊？即係個漢堡包咁樣，跟住就好期待，快啲咯，快啲可以攞去食個麥當勞啦。傳道就開始又揼我哋食麥當勞可以，但係要聽我講完一篇道先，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啊？跟住我就心裏面一直等緊，幾時講完啊？你幾時講完啊？咁樣，跟住佢講下，我就開始聽咗入去。當佢慢慢講到話，我哋嚟到主嘅面前咧，唔使偽裝，
主完全咁樣接納你，我就突然間覺得我好似就係一個偽裝嘅人，因為咧我喺屋企裏面得唔到屋企嘅愛，我就好努力咁樣去做同學嘅好同學啦，成績拉得好高啦，我最高嘅時候做過第3名其實。以前係學霸，後來就係學渣嚟嘅啫。因為點解變學渣？就因為我發覺我做得幾好嘅時候，嗰啲同學淨係好似利用我，要我幫佢哋免費補習。佢後來佢問我咩我都唔識啊，所以我後來真係變學渣。即係發覺嗰個好失望。原來我真係好多時候淨係想要一種認同感，但係得唔到啊。好啦，傳道講到呢樣，你可以做即係真正嘅自由。耶穌俾你真正嘅自由。耶穌完全無條件嘅接納，我就開始唔知點解我心裏面開始信啊！我呢個見證有冇同你哋講過啊？有冇啊？冇啊！咁我再講多少少細節啦。其實嗰陣時年青人咧，真係好想咁翹埋手噶嘛，又係呢啲咁嘅，又係啲咁嘅招數，舉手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就翹手，我就等你個麥當勞麵包嘅啫。但係我聽落去嘅時候，心裏面好唔舒服啊！佢越講越，我覺得我心裏面已經打定手勢、打定主意，我唔會舉手。但係當佢講到耶穌，有冇人呀？有冇人呀？一次，最後一次，最後一次唔知講咗幾多次啦。跟住，但係佢就真係最後一次咯，有咪要信耶穌？我就手就莫名其妙咁舉咗出嚟。一舉嘅時候，眼淚係咁流，係咁流。我真係有種信啊！我信耶穌係接納我，我信耶穌係愛我，無條件喎。好啦，後來真係攞到個漢堡包啦。但係如果漢堡包對我嚟講已經唔係咁，即係同得到嘅耶穌嚟比，真係唔係咁重要啊。都重要嘅，都開心嘅。但係耶穌佢跟我一輩子到而家，得到嘅耶穌對於當時我以為我需要嘅嘢嚟講，完全唔一樣。當然我知道你哋所渴求嘅唔係漢堡包。呢啲咁 cheap 嘅嘢，而家已經係垃圾食物。你哋好渴求你哋嘅家庭，你哋好渴求你哋嘅工作，好渴求你嘅身份或者係你哋嘅關係。呢啲都唔係呢啲漢堡包可以媲美嘅。但係耶穌會比我哋更加深嘅，而係我哋唔知，有時唔好去留意。所以耶穌話有福啦。從咩開始？從你開始感覺到你貧乏嘅時候開始。有福啦！你唔止係呢個貧乏，你仲係完全係空嘅。有時我去思考，到底呢個有福係從咩時候開始嘅呢？從我啱啱開始以為我知道我有啲咩問題，以為我知道答案，我都係貧乏嘅，係咪？從呢個開始慢慢走落嚟，開始去懷疑，其實我係咪真係知道我嘅答案呢？我係咪真係知道我嘅問題喺邊度呢？到後來，原來有更深嘅需要我冇發現到，呢個唔係你自省就得㗎，係耶穌啟示我哋。唔係我好努力變得貧窮，唔係我好努力變得靈裡面貧窮，唔係啊，係甚至乎我覺得可能係當我承認我真係唔知，當我承認原來我係冇答案。我本來想帶住個答案，我要呢個答案。當我承認，好啦，耶穌，我接受你對我嘅判斷，我接受你對我嘅診斷，唔係我自己診斷我自己，我連我對自己認識我自己嘅答案都冇嘅時候，耶穌就話有福啦。當你唔係咁堅持你認為嘅嘢係啱嘅，或者你認為嘅嘢係就係你嘅缺嘅時候，你放低你話。耶穌，我都係嚟到你面前，我唔自己同自己診斷，我唔係醫生，我交翻俾你診斷啦。你將呢種認知都放低嘅時候，耶穌就有福啦。但係呢個有福唔止喺呢度，唔止係放低咗你嘅認知，有福係因為有個新嘅一個對比，就係天國。佢要幫我哋將個眼光移翻去天國嗰度。你地上嘅嘢，你隻手好翻又點啊？你嘅關係好翻又點啊？你係把握唔住啊，會變嘅好多嘢。你一下子開心，哇太好啦！一下子又跌翻落嚟，一下子呢樣又令到呢樣嘢又攞翻，一下子呢樣又冇咗咯，冇似股票咁有時真係。
耶穌同你講有福啦，唔單止係因為你可以放低你嘅成見，有福係因為天國是你們嘅，因為已經準備好啦，有一個永恆嘅，唔會拋棄你嘅，永遠接納你嘅愛，穩定嘅供應，同埋你嘅擺上，耶穌係喜愛嘅，唔會話我做咁多到底為乜呢？唔會，你做咁多，耶穌話佢係忠心有良善嘅僕人，要接我哋到永恆嘅國度裏面，有福啦。從我哋唔係因為我哋得到咗啲咩，係從我哋認知到我哋冇，同埋認知到原來主有，呢兩樣嘢夾埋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嘅福氣。有一首歌想分享俾大家。我哋返到去山上面嘅時候，我哋原來我哋係重新認識自己，原來我哋可以重新認識上帝嘅時候，呢個係一個新嘅眼光，一個福。聖曉梅有一首歌咧，我覺得佢嘅成首詩歌嘅歌詞就好似係我哋嘅路徑，由我哋以為係咁，發覺係咪真係呢？直至到後面，我哋會見到其實有更深嘅嘢，係咪我冇發覺呢？今日我希望大家唔係話我終於明啦，唔係，反而係你甚至乎開始去懷疑，我係咪真係明白呢？嗰下係我哋嘅福。耶穌俾我哋更加明白我哋嘅需要啊！我哋想分享一首詩歌啊，係咪要點一下？你幫我點一下，睇下佢會唔會喐？唔會喐啊！你幫我開個 YouTube 啊！我哋有少少時間，我哋一齊禱告，陣間再有首詩歌嚟回應一下。今日嚟到我哋呢個八福山，我哋今日嚟到八福山，我哋帶住我哋好多嘅需要，或者係我哋嘅期待，甚至乎我哋嘅破碎嚟到主面前，我哋可能都會想同主講：主啊，你醫治我呢個啦。但係主冇咁快即刻醫治我哋，佢好想我哋更加深去明白呢個係咪真係你最深嘅需求呢？會唔會你攞到呢樣嘢之後你就走咗呢？咁啊好可惜咯！佢要俾我哋更加深嘅需要，我哋先一齊嚟為自己禱告好嗎？無論你想求嘅關係，無論你想求嘅係穩定、安心等等，主知道比我哋更多更深。我哋將呢個診斷嘅權利交翻俾主，主啊，幫助我哋。我知道你真係喺山上面就見到我哋啦，你真係帶住嗰副憐憫嘅心腸，你知道我哋嘅破碎，但係你更加知道我哋裏面有更深嘅破碎。我哋以為我哋得到呢啲就會好噶啦，但係其實你睇得更深，你知道我哋得到呢啲都唔會好，因為真正讓我哋好嘅係永恆嘅嘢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哋開始去轉移我哋嘅眼光。呢個八福唔係馬上得到，因為我哋好多嘢都唔明，我哋願意開始去明。求你藉住你嘅話慢慢引導我哋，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。講放俾大家，我哋一齊嚟分享下呢首詩歌。有冇聽過呢首歌啊？才發現自己是多渺小。翻返前面啦，我好中意第一句，尤其是第一句。站在大海邊，才發現自己是多渺小。登上最高山，才發現天有多高。浩瀚的宇宙中，
真的微不足道，像灰尘消失也没人知道。夜空的星星仿佛在对着我微微笑，轻声告诉我一切他都看见了。我所有挣扎，所有软弱和跌倒，将成为主恩典的记号。当我呼求，耶稣听见我的祷告，千万人中，他尽关心我的需要。走过的路，有欢笑，有泪水，都留下主恩典的记号。在风雨中，耶稣将我紧紧拥抱，我深知道他是我永远的依靠。走过的路，有欢笑，有泪水，将成为主恩典的记号。站在大海边，才发现自己是多渺小，登上最高山，才发现天有多高。浩瀚的宇宙中，我真的微不足道，像灰尘消失也没人知道。夜空的星星仿佛在对着我微微笑，轻声告诉我一切他都看见了。我所有挣扎，所有软弱和跌倒，将成为主恩典的记号。